就係乜嘢奶奶？呢個叫做蘿蔔煮魚鬆。哦，真係好好食啊！你睇下，奶奶，嗱你叫我買咗4條鯪魚啊，咁啊第一個菜整咩菜啊？就剁咗魚膠先。哦。剁咗魚肉，搞好啲魚膠，煮蘿蔔。哦，即係。蘿蔔煮魚鬆。哦，蘿蔔煮魚鬆第一個菜，第二個菜我哋一陣間再介紹嚇。嗯。好，先做第一個先。咁啊，蘿蔔煮魚鬆，剁好啲魚，咁啊有臘肉粒，有葱，咁嚟切蘿蔔絲。咁我同你切絲啊。嗯。啊，鯪魚肉啊，要剁掂切到吧，係咪？咁我打橫切嚟冇骨啊嘛。要切薄啲啊嚇，係啊，切薄啊剁又易爛，咁又冇骨。奶奶你知唔知啊？你次次整親呢個餸俾我哋食啊，真係好有滿足感。帶咗4條鯪魚就做3個菜。切圈片嚟剁啦，你隻手咪咁硬刮刮咁剁落去，一張刀放軟佢，即係鬆啲啫。要剁到咁起膠嚇。係啊，剁到佢即係話冇乜一粒粒滯啦咁咯。攪到啲魚膠有膠啦，先至落低呢啲嘢，落咗啲芡先，2羹平面，4羹生粉，好滿羹啊要，落啲生油落去，落啲胡椒粉，落啲水，呢隻碗咁1/4，順住攪噃，唔好再調轉噃，落啲落臘肉。奶奶做咩要落啲臘肉落去啊？係啊，香啲嘛，好味啲嘛。淋埋啲葱再攪係咪？攪勻佢。啊。熱嗰頭加少少啦。哦。加咗落去再攪攪佢。係，我最記得我初初結婚陣要幾嬸母輪流洗碗。過年啊，年初二啊6圍台㗎嘛。6圍台我哋奶奶自己煮㗎。我煮啊。所以你話幾犀利啦？仲要呢啲咁正宗㗎喎，整。得啦，好啦。好，搞掂。揾啲有哨啊隻鑊煎月餅。奶奶咁裂開佢，咁啊得，煎到底下有焦，咁啊轉啦。咦，發覺奶奶你今日着得好靚啊！有飲。今晚有得飲啊？梗係啦，飲新抱酒。哎呀，你喺奶奶度着得靚過我。梗係。全端哦。哦，搞掂。薑蒜苗蘿蔔，落埋啲葱白落去。依家倒落去。咁啊落咗蘿蔔就放芡，嗱依家咁啊借水煮啦，好咁啊冚蓋切咗啲魚鬆啦。哦，切魚鬆，咁啊仲有咧？好啊，開始有豆粉湯。哦，開始有豆粉湯。落啲水，落啲豉油，生粉，2羹啦。2羹。湯啊，我又中意甜啲。3，落啲胡椒粉，加少少鮑魚汁係好味啲。咁啊切月餅，切咗佢。睇下先。熟未啊？少少咧，要加少少啊。哦，即係煮到佢會冧啊！係啊，要煮冧啲蘿蔔就好食㗎。落多啲水。係，咁啱啊。即係逐少加嚇。呢個時候加落去啦。哦。炒下就得嘞喎。係啊，即係熱即係等佢熱。哦，等佢熱得多㗎。喺中間整開個窿。整開個窿。落呢個芡啊。哦，咁咪開始兜落去。咪住先，滾咗先好兜啊。即係要咁樣結咗先兜。梗係啦，哦。生兜味有啲粉啊，去咗。今日我又學咗嘢。熄火啦。奶奶落埋葱就得啦喎嚇。我好想快啲食翻嚿先啊，奶奶嚇。係啊。哇！呢啲，蘿蔔煮鬆。好甜啊！好好食，一個蘿蔔咁樣煮，好清甜。又好食又驚食。係啊，原汁原味啊！大家中唔中意我奶奶煮呢啲家庭餸啊？喺評論區多啲講啦。點個讚先至走啦，耶！